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荷葉龍仔蒸斑片飯。我呢度石斑肉400克，2個米杯嘅米270克，我已經預先浸泡咗同等份量嘅米。一小片嘅陳皮2克，一塊嘅荷葉，一小塊薑。3粒蒜頭同埋一啲葱嘅。呢個荷葉呢，我哋略為沖洗一下，將呢個荷葉出水1分鐘。咁我哋可以打翻開佢，洗一洗佢。呢個荷葉呢，佢穿咗窿啊，唔緊要嘅。嗱，呢個你見到佢穿咗好大個窿，咁你個荷葉爛咗呢，你可以咁樣摺一摺，因為我哋用嘅荷葉唔多啊，攤翻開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方法，就係將呢個荷葉呢剪開佢。咁樣鋪一半落去，跟住另外一邊又再鋪一半落去。將我哋浸好嘅米呢鋪落個蒸籠嗰度。用蒸籠蒸呢啲米呢，你要預先浸佢4個鐘。如果你冇時間浸呢，你都可以用電飯煲煮熟呢啲米嘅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30分鐘。陳皮用啲水浸軟。呢個斑片呢，我哋唔需要太早處理，等啲飯蒸到一半嘅時候，我哋去整。吸乾水，我哋將呢個石斑切片，唔使太薄，亦都唔使太厚，咁樣就得啦。呢個陳皮洗乾淨呢，我哋刮咗個囊佢。呢個陳皮切絲。我哋灒啲滾油落啲薑蓉同埋蒜蓉嗰度，我哋加入蠔油1個湯匙，鹽1/4茶匙，糖1/2茶匙，生抽2個茶匙。些少嘅胡椒粉，
將呢個調味料擺落個魚肉嗰度，加入半個湯匙嘅生粉，些少油，唔使太多。頭先我哋個蒜蓉都蘸咗油。呢啲呢就唔好醃太耐，唔好多過5分鐘。醃完我哋就擺落個飯面嗰度蒸就好噶啦，因為太耐呢會影響佢啲海鮮嘅味道。將呢個斑片鋪喺個碟嗰度，盡量就攤平佢，唔好重疊。將啲有剩嗰啲薑蓉、蒜蓉都擺埋落去，鋪上呢個陳皮絲。我哋嘅飯又啱啱蒸好啦，將呢個斑片技巧地啦鋪落去。大火蒸佢5分鐘。咁呢個荷葉呢，我哋可以一陣呢用鉸剪收一收佢，咁啊等佢靚啲。